相信大家都聽過呢一單近日嘅新聞，就涉及一個西貢嘅消防車撞向一個喺馬路度踩緊單車嘅途人。咁個事發經過係俾 CCTV 錄低晒嘅，咁好明顯見得到架車係完全剪過個單車同埋個人嘅，連人帶車咁樣剪落個車底度嘅。最終呢個途人都係不治嘅。睇完呢件事件呢，就令到我想同大家討論下究竟喺馬路上踩單車究竟有幾危險啊？如果你問我個人嘅經驗，我可以話俾你聽，喺我當地美國東岸偏郊區嘅地方踩單車呢，係極之安全嘅。有好多原因啦，咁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係因為真係冇乜車嘅，係唔好話車啦，人都少啊。同埋呢，我哋會特登揀啲較為早嘅時間嚟避開交通嘅。我哋選擇路線方面呢，都會特登揀啲較為偏啊細路嘅。就算真係要踩啲較為多車嘅路啊，我哋永遠都係好短暫嘅時間嘅逗留喺，一過咗嗰段路呢，就會駁翻啲細路嘅。同埋出車嗰紮車友都對交通規矩係非常之熟悉嘅。去到某啲危險位，大家都會減速啊，紅燈一定停啊，前後有車，大家都會互相通知對方嘅。加上喺外國度住，大家都係揸開車噶啦，咁所以會明白從揸車嗰個角度嚟分析幾時係會變成一個危險嘅情況啦。就例如盲點啊，揸車嗰時咧，就算你擘大對眼向前望呢，都唔等於你可以睇清楚晒所有嘢嘅。咁例如佢哋嘅視線話唔定會俾其他嘅車擋住啦，有太陽嘅反光啊，甚至乎呢喺車裏邊俾其他嘢影響到，例如有人同佢傾緊偈咁啊，或者佢要玩電話啊，校下架車嘅音樂啊，同埋個導航系統嘅個路面情況呢，都可以影響到架車嘅行走方式嘅。咁譬如濕地嘅有機會跣胎啦，或者有障礙物喺地度，佢要避開閃避嘅，而家到要突然間移位嘅。加上本身汽車嘅設計呢，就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係會阻住你嘅視線嘅。咁譬如而家我坐緊喺架車裏邊啦，司機位度啦，我嘅視線呢，如果向前望呢，就只係維持喺依架車嘅裏邊望出去，好似個窗碗咁樣。有啲車嘅設計咧會較為好少少嘅，但係呢，大部分呢都會有呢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向前望左或右嘅側邊呢，你會見到兩支支柱嘅，就叫做 A pillar。當你擰轉個頭再少少呢，去到車門附近嘅位置呢，你就會有個 B pillar 嘅。而倒後鏡呢，左邊同右邊嘅倒後鏡呢係好細個嘅，咁佢個反射你只可以見到畫面顯示呢咁多嘅地方啦，其他嘅地方呢，佢係睇唔到嘅，係盲點嚟嘅。而個車嘅後面倒後鏡呢，就仲衰添，個倒後鏡個面積唔單止本身細呢，佢仲有呢個 C pillar， 即係車尾後面嗰幾條支柱呢，通常呢都會阻礙好多嘅視線嘅。OK， 我哋換另外一個角度睇下以上嘅盲點點樣可以影響到司機嘅視線。OK， 咁畫面上呢，而家就有一部車啦，就停咗喺一個紅綠燈位度嘅，而前右方呢，就泊咗一部單車喺度嘅。我哋就會用呢個綠色嘅範圍嚟代表個司機可以清楚睇到嘅位置。咁大家睇下佢呢個司機左右方嘅位置呢，就有一橛係睇唔到嘅，就係俾呢個 A pillar 擋住嘅。咁當架車真係轉彎嗰陣時呢，如果佢唔留神或者睇清楚啲呢，佢就分分鐘係會有機會撞到部單車嘅。OK， 下一個例子呢，就係行走緊嘅架車呢，就係喺前方嘅，而後面呢，就有一個單車跟隨緊嘅，喺佢個後右方少少嘅位置。架車呢就將會轉右嘅，但係呢就冇打燈，所以呢後面嗰部單車呢係唔知道架車係諗住轉右嘅，佢以為佢會直去嘅。之後個司機呢就開始減慢少少啦，然後跟住呢就望清楚倒後鏡，睇下有冇車喺佢附近先轉彎嘅。咁去到呢一刻呢，你見到佢個盲點呢係令到佢係睇唔到有部單車
喺架車後面嘅，應該話係後側面。咁當架車真係轉彎嗰陣時咧，如果個單車咧唔減慢咧，或者刻意避開咧，就一定撞噶啦又。咁除咗呢幾個例子咧，仲有好多個唔同嘅因素，令到個司機掌握唔到個路面情況嘅。最常見同埋最危險咧，就通常都係後面有車想超前越過啲單車嘅，因為呢部車呢係要過對面馬路少少嚟避開個單車做呢個爬頭嘅。咁如果條路呢唔係大直路呢，或者係唔夠平呢，就會更加危險嘅。咁你見到呢一條彎路，你見到左右都可以有樹或者建築物嚟阻礙到佢嘅視線。咁當佢真係要過對面街爬頭嗰陣時呢，睇唔清楚呢，就好容易會撞車嘅。特別係爬唔係一架單車，係一群單車，係變咗要過對面街走一段距離嚟避開一群單車嘅。所以你見到好多單車友通常後面有車都會特登靠埋一邊咁樣踩嚟俾多啲空間架車爬頭嘅，咁佢就唔使話成部車越過對面線嚟做一個危險嘅動作。但係呢一個做法呢，就唔係下下都係咁嘅，有陣時條路較為窄同埋多白鴿彎嘅，有啲車手呢就會選擇刻意咁樣用呢個雙線排式方法嚟霸住成條路嘅。個目的呢，就係想話俾後方嘅司機聽，喂，呢度呢係好危險啊，你唔想過對面街爬頭，所以你都係跟住我哋走呢一段路先，然後呢，去翻一條較為平嘅大直路呢，安全嘅情況下呢，我哋就會縮翻去單線嚟讓翻條路俾車過嘅。喺啲爬坡位置爬頭呢，係非常之危險嘅，因為架車根本就見唔到山頂之後有冇車上緊嚟，係完全見唔到有冇對頭車嘅。咁我哋講翻呢一次嘅意外事件啦，咁睇翻嗰條天眼嗰條片呢，其實呢個單車友呢，就根本就冇可能避得到噶啦。就算佢唔係踩緊馬路，佢踩緊行人路，分分鐘都會俾架消防車撞到。因為你見到架消防車係完全撞埋側邊嗰部泊喺度嘅車，跟住再成架車碌埋上去個行人路，撞爛埋個欄杆，真係好唔好彩。咁講翻正題，究竟喺馬路上踩單車係唔危險？我只可以話俾你聽，做任何嘢都有一定嘅風險嘅，但係有好多方面嘅嘢我哋可以留意同埋學習，令到可以更加安全啦。就例如跟隨翻使用道路嘅所有嘅法例啦，學識辨認危險嘅情況，即係例如我頭先剛才講嗰啲情況啦。呢啲所有嘢呢都可以幫你降低喺馬路度踩單車嘅風險。我之前都有拍過一大紮關於踩單車嘅知識，咁我就留一條 link 喺呢個右上角度啦。咁聽翻香港嘅觀眾講話，香港呢就唔係一個對單車友善嘅城市嚟嘅，係好唔 bike friendly 啊。咁我都明白嘅，大部分啲路都係好繁忙嘅，好多車啊，同埋呢，佢都算係好窄下嘅，冇乜位可以俾你攝埋部單車加部汽車係安全嘅距離度嘅。加上有好多呢啲十字路口啊、橫街啊，隨時有車可以衝出嚟。同埋大致上呢啲司機呢係好唔中意踩單車嗰一紮嘅，即係喺馬路上踩單車嗰一紮嘅。咁其實我都明白佢哋點解會唔中意佢哋嘅，因為嗱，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司機啦，係咪先？我都係揸開車嘅。咁逢係去城市度揸車呢，我都留意得到係大部分踩單車嗰啲係完全唔遵守交通規則嘅。係我係講緊佢哋係 stop sign 又唔停，就係踩過埋對面街反方向咁踩，亂咁踩，跟住紅綠燈又唔理嘅，紅燈照衝嘅。跟住如果遇到呢好多車嘅即係塞車嘅環境呢，佢哋係好似條蛇咁樣穿嚟穿去喺嗰啲車同車中間咁樣，即係好似成條路係佢哋玩晒咁嘅，真係好危險㗎。因為你唔單止對自己係可以造成一個傷害，但係對方佢都唔想撞到人，同埋佢都唔想俾你揩花部車，係咪先？有啲咩意外呢，就永遠個差人都會話係個司機有錯嘅，因為對方係部單車。所以呢，我係明白嘅都。
咁當然啦，你唔可以話所有踩單車啲人都係咁唔負責任嘅，有好多呢都係好遵守法例嘅。咁另外一條問題就係，好多人都唔係踩開單車嘅都問，點解你哋呢啲踩公路車嗰一紮咁中意走上條街度踩嘅？你哋唔可以踩下嗰啲單車徑啊之類嗰啲咁嘅？Well，有好多原因嘅。咁其實第一呢個單車徑呢係都可以話係好危險嘅，比呢個公路車，因為個單車徑呢就唔係淨係得單車喺度嘅，佢係有人喺度跑步啊，喺度散步啊，有人踩 roller 啊，甚至乎有大有細咁樣推住 BB 車都有，小朋友喺度亂咁跑又有，可以話你想做乜都得嘅。其實我上網見到人叫佢做炒車徑，唔係單車徑。咁本身公路車呢個速度呢，就係同其他單車相比係快好多嘅。所以喺啲咁多唔同嘅速度、唔同嘅影響咧嚟踩咧，就好似個計時炸彈，真係隨時可以炒車嘅。所以咧，公路車個名就叫做公路車，因為佢哋本身嘅設計就應該喺個公路度走。喺我嘅圈子裏邊咧，全部踩開公路車嗰紮咧，都唔會踩單車徑嘅，除非佢哋係一家大細出去係 family day 出去係一齊開心慢踩到單車嘅。咁嗰啲係唔係真係踩公路車咯？係完全發揮唔到本身架單車應該俾到你嗰種感覺。咁以香港嚟講，喺街踩公路車又危險啦，因為啲路又唔適合啦，又多車啦。而單車徑呢，就變咗炒車徑嘅。咁真係好想踩公路車嘅車友，咁佢哋可以喺邊度踩呢？唔通下下都嘥錢飛去台灣咩？咁作為一個單車友，可以做啲乜嘢呢？咁最少限度，我覺得應該可以互相尊重，大家都要遵守使用道路嘅法例。如果個司機讓路俾你行先，咁記得耍下手啊，同佢講聲多謝咁樣咯。起碼可以由呢一步開始，令到司機對我哋單車有改觀。同埋如果有機會就互相分享下，討論下大家嘅睇法咯。因為我知道好多唔係踩開單車嗰啲司機都係好憎踩單車嗰一紮人嘅，因為佢哋唔明白點解佢哋要霸住條路。同埋有一樣嘢就係，無論邊個啱都好，你千祈唔好同部車鬥，因為你係唔會鬥贏到佢嘅。有啲咩損失呢？你肯定蝕底嘅。一部咁重嘅鐵撞埋你嗰度，輕則擦傷或者個單車爛咗冇問題，嚴重啲呢，可以造成永久性嘅傷害、殘廢啊，甚至乎條命都冇埋嘅。所以珍惜自己，唔好令你屋企人或者朋友擔心。踩車要小心啊！唔知道觀眾對我以上講嘅嘢有啲咩感想呢？不妨喺下邊留言同大家分享下。希望呢一條片會對大家有幫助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今日就講到咁多啦，多謝收睇，下次見。